Hello，大家好，李家國阿明啊。咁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一個怡聯因俄羅斯大道嘅一個三房套嘅單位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咁單位嘅實用面積咧就897尺。咁見到啦，開積方面咧係非常之罕見嘅兩邊廳兩邊景積嚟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廚房呢一邊，現代化緊廚設計。咁灶頭同埋星盆就分開兩邊嘅，乾濕分離。咁廚房後面呢一邊呢，就有呢個獨立嘅工人套房啦。無論係大家庭定係有請工人姐姐，私人度同埋功能性都兼顧得到嘅。咁我哋翻返去大廳嗰一邊。咁我哋先望一望左手邊呢邊嘅景觀先啦。左手邊嘅話呢，就望翻山水型成個屋苑同埋佢嘅豪宅。咁我哋嘅右手邊呢，就有個露台嘅，係行出去呢，就望到我哋嘅歐式會所啦，同埋精緻波光粼粼嘅藍色度假風泳池嘅。咁我哋可以去睡房區嗰一邊。咁就採用咗呢個三房套嘅設計啦。呢間房呢，就通常攞嚟做儲物室嘅，而右手邊呢兩個呢，就客房嚟嘅。兩間睡房呢，都做得非常之方正實用嘅。景觀方面就望翻自己嘅來源同埋泳池。雖然係低層單位，但係採光都非常之充足嘅。而客廁方面呢，就採用咗呢個黑白灰嘅摩登設計啦，亦設有呢個玻璃企缸同埋呢個明窗設計嘅。咁我哋壓軸嚟到呢個主人套房呢一邊。咁套廁呢一邊呢，就明廁設計，外加一個大浴缸。咁景觀呢，都係望翻我哋嘅會所同埋呢個泳池景。咁另外呢，都設有呢個衣櫃位啦。咁我哋翻出去再望多次成個全貌。